同埋個重點係搞啲冇用嘅嘢，又冇咁刺激喎。咁啲收得咁排嘅，一定要嗰啲有差嘅。舅舅啊，你唔驚爸爸打啊？爸爸出咗嚟咯。哎呀！舅舅，爸爸出咗嚟啦。見唔見到爸爸？啲你見唔見到爸爸？做緊咩啊？係咪曳緊啊？做乜曳啊？睬我哋啊！你睇下佢。快出嚟啦，爸爸出嚟啦。哎呦！